大家好，我係拉姐啊！今日我帶大家嚟到挑戰極限軍訓式跳島啊！Let's go！ 哇，好靚喎！荒廢嘅長洲戲院嘅內部啊，流心朱古力流晒出嚟幾多？再入邊呢，就係監獄嘅範圍啊！見到呢個牌啦，就係職員酒吧嚟啊！係1963年嘅12月20號開幕嘅，嚟到呢一個水塘啊，啲懲教人員每日喺度返放工，其實都要鍛鍊腳骨嚟。今日我哋係會由中環碼頭出發去長洲，然後轉環水道去芝麻灣，再去埋坪洲同埋神樂苑，最後喺愉景灣結束。第一站我哋就係去長洲，而家搭船先。咁點解今次有呢個企劃呢？就係試完同同事傾開啊，跳島呢個問題啊。通常你都係會喺西貢度跳島噶嘛，即係跳去赤洲啊、黃茅洲啊，或者釣鐘洲啊咁樣噶嘛。咁但係長洲啊、坪洲啊、南丫島啊嗰啲咁樣，有冇人會咁樣跳呢？咁啊，不如嚟挑戰下啦！一日之內可唔可以去晒咁多個地方？ A few moments later. 嚟到長洲咧，唔食大魚蛋咧，就好似冇嚟過長洲咁。我中意食四川話南嚟。第一站，我哋就嚟長洲呢個活化咗嘅戲院嗰度啊。以前咧，呢個戲院嘅外圍咧係俾鐵皮包住嘅，都唔係好睇到入邊係點。而家咧就已經換咗呢個玻璃幕牆啦，大家就可以睇到入邊已經係雜草叢生嘅狀態啦。咁上面就反光。但係上面咧就寫住長洲戲院，咁我哋就買咗飛入場啦。咁呢個就係張入場券啦。呢個1931咧就係戲院開業嘅年份啦。咁另外咧就有呢一個係明信片，仲有一張 coupon 幸福嘅牌，後面可以寫嘢啦，都有啲顏色筆俾你寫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喺呢個1931影棚隔離咧就有個位咧，就可以入去有筆寫呢個牌噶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喺呢個建築物嘅後面啦，就有呢一個範圍咧，就可以俾你掛翻你塊牌上去啊。由於咧，我就揀咗幸福牌嘅，咁我就去翻幸福嗰度掛啦。OK。頭先個職員咧就推介我哋行落嚟呢一個展館嗰度啊，就係有啲長洲嘅文物。呢個爺爺呢個係呢個原始人隻手係咩事？好似小兒麻痹咁樣嘅，跟住截肢嘅喎，鮑魚都係鮑魚攬枕，好奇怪嘅鮑魚形狀。呢度就可以睇到長洲戲院嘅模型咯，幾靚！就係以前未荒廢嘅時候嘅樣。哦，原來佢都幾多位喎，目測都有幾百個位。喺呢個活化重建嘅過程之中咧，喺呢一個沙地嘅位置啊，就發現咗啲考古文物部分嘅文物喺度啦，其他都已經係攞晒去博物館噶啦。1931影棚，上去睇下咩先？啊，都好多，應該係俾人打卡嘅地方嚟喎。睇下呢邊先。呢個就係個劇本啦，有埋啲對白同埋分鏡啦。大家跟住嚟拍嘅話咧，就可以拍翻呢一個對穿牆嘅場景啦。在下七省文狀元兼參謀將軍，綽號隊王之王嘅對穿牆，未請教。陳世忠一件迷途小書童華安。咁呢個場景咧就係唐伯虎點秋香嘅另一個場景啊，一樣都有晒劇情啦、台詞啦同埋分鏡嘅。呢個場景咧就係唐伯虎同秋香嗰個溝身嗰個場景啦。咦，小姐拜神啊！
求神。咁呢度仲有個法庭嘅場景啊，大家可以喺度扮毒舌大狀，想扮犯人都可以㗎。Order。亦都有提供呢啲假髮啊，俾你扮法官同律師啊。呢度係有啲帽啦，同埋戲服啦，可以俾你扮呢個唐伯虎同秋香。有律師袍都有啊，咁似畢業袍。應該係原作咧係有版權啊，佢啲名咧就全部都改咗少少，即係唐伯虎點秋香變咗唐伯虎與秋香啊。呢個係食神就變咗珍寶海鮮坊啊。賭神都係賭神啊！毒舌大狀入邊法律風雲，破壞之王，無敵風火輪。咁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後方嘅位置啊！工程嘅時候咧，就係喺呢一度發掘咗嗰一啲文物出嚟啊！而家咧鋪翻浸沙啦，即係 fill 翻個沙井啦，唔好俾佢積水啊，或者驚有人跌咗落去咁樣嘅文物就發掘完噶啦。跟住呢一 part 咧，就起成一個張寶仔船嘅形態。以前咧就有啲鋪頭喺度賣小食啦，不過因為人流太少，所以啲店主咧都好少翻嚟開檔啦。咁呢度就可以包場搞活動啊！呢個位咧就有兩棵過百年歷史嘅大榕樹啊，咁佢哋就已經連埋咗一齊噶啦。咁而家咧佢哋就叫做連理古樹。呢一個咧長洲文化館上面嘅3樓咧就有一個觀景台啊，見唔見到？就係上面嗰個木船嘅位置啊。我哋而家就上個觀景台嗰度啦，咁就喺呢一度上3樓，上到嚟啦。右手邊啊，一打開，咦，哇，好靚喎！好似遊輪入邊咁樣啊！以前呢度應該係想變成一個酒吧，不過就冇開業啊，可能人流太少啦。上面都擺咗啲酒喎。而左手邊呢度咧，開門出嚟，哇，係一個木船嘅結構啊！有船頭啊，呢度係。呢度係有個舵啦，呢度係船頭嘅位置啊。我哋頭先所睇嘅右邊呢一個部分同埋後面嗰塊地方咧，全部都係以前一間荒廢嘅醬油廠嚟㗎。咁只不過係因為淨係戲院個範圍太細啦，咁就不如連隔離個醬油廠一齊活化啦咁樣嘅。咁呢一個位咧就可以望到荒廢嘅長洲戲院嘅內部啊。畫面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以前戲院嘅正門啊。咁啲人入到嚟啦，咁就會行。中間呢啲咧雜草叢生嘅位置咧就係座位嚟嘅。至於後面呢個瓦頂嘅位置咧，就係戲院嘅大銀幕嘅位置啦。頭先個職員同我講啦，呢度嘅居民咧係想將呢一個嘅長洲戲院改成一間酒樓嘅，只不過咧你要向政府地政處申請去改則啊，即係換呢個土地用途啦。不過就困難重重啊，所以暫時咧都係維持住而家咁樣嘅荒廢破落嘅場景啊。呢間 Corner Garden 咧，我就成日嚟食 pancake 嘅，次次嚟親長洲我都要喺度食 pancake 嘅。就係呢個比利時73%黑朱古力，佢係流心嘅。我之前食過一次之後咧，覺得一時難忘，所以而家再嚟食。出邊一般嘅鋪頭都係用朱古力醬整嘅，但係呢一度咧就用一片片嘅朱古力去整，所以咧朱古力味特別香濃。流心朱古力流晒出嚟幾多，仲要咧飲棉花糖喺入面咧，個口感係好煙韌㗎。下一站我哋就喺呢度搭環水島。Moments later. 我哋咧就已經係到咗芝麻灣啦，落咗船啦。芝麻灣咧，除咗行山之外，有咩睇咧？就有一個荒廢咗嘅懲教所啊，即係監獄啦，同埋有啲懲教職員嘅設施啦，例如宿舍啊、會所啊咁樣嘅。咁我就帶大家嚟睇一睇，不過咧，
我就唔會入去㗎啦。今次因為之前有 YouTuber 影過呢，都被檢控過嘅。咁但係我就會帶大家睇下外面咁樣啦。我哋而家行啦。呢一個就係芝麻灣嘅碼頭啦。咁樣行到過嚟呢，就有個等候室啊。咁家屬咧想探監嘅時候咧，佢哋就會係落咗船之後過嚟呢個等候室嗰度等住啲職員嗌佢過去見家屬咁樣嘅。呢一個就係探訪室啊，嚟探監嘅家屬咧就會喺呢一道門入去啦。咁而入邊咧就會有第二道門咧，咁個囚犯咧就會由嗰道門進入啦。你見到呢一個鐵絲網後面咧，都仲有第二陣鐵絲網喎。再入邊咧就係監獄嘅範圍啊！臨近碼頭呢一個 area 咧，就叫做下營啊，亦都叫做資深懲教所啊。咁啊，曾經做過呢個女子戒毒中心啦。我哋呢度一直睇啦，其實個範圍就唔係好大嘅。後尾咧就因為犯人越嚟越多啊，所以咧，將啲犯搬咗去新起嘅羅湖懲教所之後咧，呢度亦都冇再使用啦。咁而家都係偶爾攞嚟做警方嘅演習場地啦。而正門咧，其實都有保安把守嘅。見到呢個牌啦，呢度其實咧就分為芝麻灣懲教所同資深懲教所。資深懲教所咧就即是頭先所講嘅下營嘅位置啦。芝麻灣懲教所咧就係女子監獄嚟嘅。關於芝麻灣嘅歷史啊，一開頭咧係一個監獄啦，咁後尾咧因為有好多越南船民偷渡嚟香港啊嘛，咁就成為咗呢個越南船民嘅難民營啊。咁再之後咧，因為越南船民被遣返咗啦，上營咧就變翻做監獄啦，咁下營咧就變咗做資深懲教所，係一個戒毒所嚟嘅。咁兩者咧都係收容女性嘅囚犯。呢啲咧就係政府嘅懲教人員宿舍啊。由於呢一個島嘅交通好唔方便啦，所以咧佢就喺呢度整咗13座呢個宿舍同埋設施，就俾佢啲職員去居住嘅。呢度望落去，亦都有另外一座宿舍啊，寫住宿舍重地閒人免進，門口有隻石獅子。哇！行完條好長嘅斜路上到嚟，咁啊又見到就係另一棟宿舍啦。咁啊見到有啲獨立屋喺度啊，仲有 BBQ 爐啊，都幾識嘆。頭先都行咗條好斜嘅斜路先上到嚟呢一個宿舍，咁啲懲教人員每日喺度返放工，其實都要鍛鍊腳骨嚟，都好健康。繼續向山上面行啊！咁見到個路牌啦，呢一度就係芝麻灣懲教所啊。呢一度咧就係叫做上營啦。你見到佢啲鐵絲網都係連綿不絕咁樣連咗上山嘅。呢一度咧就寫住呢一間圓形嘅屋咧，就係職員酒吧嚟啊！咁而家就已經係重門深鎖啦。呢個圓形嘅窗咧，亦都有一陣厚厚嘅窗簾布遮住咗啦。大家見唔見到入邊係有個壁爐嘅？咁職員酒吧條路嘅盡頭咧，就係見到都係上營嘅另一個入口啊。個建築物咧就寫住 ADM Block 啊，即是 Administration Block 啊，行政嘅大樓。其實就係佢哋嘅 office 嚟嘅 General Office。大家可以睇下呢度都保留咗啲辦公桌啊嗰啲咁樣嘅。咁呢一個位咧就係職員嘅飯堂啊。嗱，寫住職員飯堂。
咁亦都有一個碑文啦，就話佢係1963年嘅12月20號開幕嘅。竟然有一個獎杯喎呢度。入邊，哇，都見到都已經係吉晒啦，冇晒啲台台凳凳噶啦。呢一邊望入去咧，都仲有啲飯台咁樣嘅，遠處好似有餐牌喎，見唔見到寫咩咧？太遠啦，我就睇唔到啦。呢度望入去，都好吉嘅。呢個飯堂上面都生晒啲咁得意嘅草，一條條冚住晒。都有啲倒塌咗嘅樹啦，亦都有啲斬開咗嘅木材喺度啦。我哋繼續上山啦，呢一個就係水塔嚟㗎。好攰啊！咁隔離呢一條樓梯上去咧，就應該係會到達我哋嘅終點站，係直升機坪。好，上去先。今日真係好熱，行到好攰，真係夏天咧，體力消耗得特別勁啊！我發音都已經係立晒啦，我個人由頭到腳都出晒汗。哇！呢個就係直升機坪啦。地下 suppose 就有個 H 字嘅，唔知係咪因為歲月嘅洗禮啦，個 H 字都變得唔係好似 H 字啦。咁一直再上山行啊，就會嚟到呢一個水塘啊。哇，都幾 peaceful， 風景好優美啊嚇！呢度望落去咧就係大嶼山郊野公園嘅管理站啊，不過亦都睇落係荒廢咗好多年㗎啦。呢邊望過去咧就有條瀑布仔啊，水量都幾充足㗎。唉，咁啊差唔多啦，我哋而家要嘗試趕返碼頭。芝麻灣啲船期咧就比較疏嘅，尤其是係晏晝啊，都可能要等到2-3個鐘先有一班，所以而家就睇下趕唔趕得切返碼頭搭船。休息啊！呢個位咧，遠遠咁望過去咧，大家就可以見到上營入邊嘅屋啊。睇落去咧，啲油漆冇剝落得好嚴重喎，睇落去就新過下營嘅。呢度遠處望過去咧，仲可以見到監獄入邊咧係有一個籃球場啊！呢度就係下營資深懲教所嘅正門位置啦，就喺個沙灘隔離嘅啫。其實景觀都唔錯，已經同以前係唔同咗樣啊！咗有乜用啫？80幾歲，我又唔係溝你。荒廢咗好耐嘅平洲戲院啦。喺盂蘭節後期咧，佢就會出現啦，寫住就係願進入嘅人平安。噔，十字禮。我哋上到嚟嘢咯，哇！好多蝙蝠啊！好多蝙蝠啊！好多蝙蝠啊！成身都係蜘蛛網。哇！多謝大家睇到嚟呢一度啊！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嘅IG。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